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啫喱學煮，我係啫喱。咁今日啫喱咧就會用呢嚿五花肉咧嚟同大家一齊煮個餸嘅。咁呢個咧係急凍嘅五花肉嚟嘅。咁我哋咧第一時間就用啲鹽水啦，浸一浸佢啲血水出嚟啦，同埋去一去佢嘅雪味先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用鹽啦，加清水啦，咁就浸一浸佢先。咁我通常咧就會浸佢30分鐘先嘅。咁我哋擺埋一邊浸一浸佢先。咁豬腩肉咧就已經浸咗半個鐘噶啦。咁咧都睇到啲血水咧係已經走咗出嚟噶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就要將佢洗乾淨先嘅。洗乾淨咗嘅五花腩啦，咁我哋就會將佢擺落個梳呢度擎一擎水啦。五花腩擎緊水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刨咗個薯仔先啦。嗰個薯仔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將佢切成一粒粒嘅。薯仔咧切到咁樣一粒粒就差唔多噶啦。切咗一粒粒嘅薯仔咧，我哋就將佢浸喺水入邊啦，防止佢氧化啦。另外咧，我會切幾片薑片啦。仲有幾粒洗乾淨咗嘅蒜頭添。咁蒜頭咧我就唔批皮噶啦，我就咁樣拍鬆佢就得啦。因為咧蒜頭嘅皮咧係有抗癌同埋延緩衰老嘅作用嘅。咁所以咧我好多時咧我煮餸咧我都會將啲蒜頭皮咧留翻佢嘅。咁我哋將佢咧擺埋一邊備用先。五花腩咧就已經擎咗一段時間噶啦。咁佢都係乾唔晒嘅，咁我哋就攞張廚房紙啦，索乾埋佢剩低嘅水分啦。五花腩咧就一定要索乾晒啲水嘅，因為咧一陣間咧我哋仲要炒糖色啦。咁炒完糖色再落五花腩嘅時候咧，如果佢有水分嘅話咧，咁啲糖同埋油咧就會擠到四圍都係噶啦，仲可能會受傷噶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做呢個餸五花腩一定要索乾水嘅。咁五花腩索乾咗水之後啦，咁我哋就要將佢咧切開佢噶啦。咁呢一個五花腩大概係我嘅3隻手指咁大啦。咁我會大概將佢切到半寸厚嘅。大概切到咁上下嘅厚度，女士嘅1隻手指到啦咁厚。咁就差唔多噶啦。咁我而家切埋其他先。五花腩咧就已經切好咗啦。咁我哋將佢擺埋一邊備用先。而家咧我就準備咗1粒嘅八角。同埋2塊細細塊嘅香葉洗乾淨咗嘅，咁我哋擺埋一邊備用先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校咗個醬汁先。咁我哋會落1茶羹嘅糖啦，2茶羹嘅豉油啦，1茶羹嘅老抽啦，2茶羹嘅蠔油嘅。咁我哋將個醬汁調勻咗佢先啦。咁最後我哋仲要落返少少水嚟開稀少少個醬汁嘅。大概呢度係50ml嘅水。而家呢，我就開個中火啦，跟住加啲油落去啦。啲油仲凍嘅時候呢，我哋呢就要落啲冰糖落去啦，大概係咁多度啦。咁落去，我哋要炒個糖色先。我哋炒糖色咧，大家要記得千祈唔好開好大火，唔好貪快啊！如果咧太大火嘅話咧，好容易就燶噶啦。即係啲冰糖未溶咧，下邊溶咗嗰啲咧就會燶咗噶啦。所以我哋寧願去慢啲，唔好心急。我哋用個中火嚟慢慢炒個糖色。如果係炒燶咗啲糖色嘅話咧，燜出嚟嘅肉咧就會有苦味㗎啦。
我哋咧睇到啲糖咧開始漸漸溶啦，啲冰糖漸漸開始溶啦。咁我哋就要撈下去啦，因為有啲咧就已經係溶晒㗎啦，同埋咧漸漸個糖色已經係變得深色啦。個糖已經變得漸漸深色啦，煮到佢全部變咗啡啡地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埋我哋嘅五花腩落去㗎啦。好啦，我哋睇到啲糖咧就係完全溶晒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開返個中大火啦。咁我哋就將啲五花腩咧擺落去啦。咁我哋兜勻咗佢先啦。嗱，你哋要小心下，炒糖色落五花腩嘅時候咧，若果啲五花腩係有水分嘅話，佢啲糖漿啊、油啊係會擠到四圍都係㗎，可能會受傷㗎。所以咧就真係要記得啲五花腩一定要索乾晒水。你睇而家我索乾咗水咧，係唔會啲油係唔會擠到四圍都係嘅，係唔會彈起身嘅咯，即係唔會爆油咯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炒勻咗啲糖色之後，將每一件嘅五花腩啦都包住咗喺啲糖色入邊咧，咁我哋就可以落啲紹酒落去㗎啦。咁我哋會落啲紹酒落去啦，大概1個茶匙左右嘅紹酒啦，我哋炒一炒佢先，炒勻咗佢先。跟住呢，就會將啲薑片啦，同埋蒜頭呢擺埋落去一齊炒嘅。香葉同埋八角啦。我哋頭先調好嘅嗰碗醬汁，我哋會再一次嘅兜勻咗佢先。咁而家呢，我就加啲滾水落去啦。啲滾水呢，就要浸過啲豬肉嘅面嘅。好啦，睇到啲五花腩呢，就已經滾起咗㗎啦。咁我而家呢，就會將佢轉落個不鏽鋼煲嗰度嘅。點解我會轉翻落個不鏽鋼煲度燜佢哋呢？咁其實呢，易潔鑊呢就唔適宜長期咁樣去燜煮嘅。咁因為佢有塗層啦。咁如果長期燜煮嘅話呢，啲塗層就會脫落啦。咁人體食咗落肚吸收咗之後呢，對人體唔係咁好嘅。睇到佢就漸漸滾翻起㗎啦。咁呢，我哋就會收翻個中細火啦。睇翻下，我哋用翻個中細火啦。咁第一轉呢，我會燜佢25分鐘先嘅。咁我哋會冚蓋燜25分鐘先啦。好，燜咗25分鐘之後呢，我哋睇下佢變成點先。篤下啲豬肉變成點先。肥膏呢就已經係篤得入啦，即係熟咗啦。咁啲瘦肉呢，瘦肉嘅位呢都仲係未夠腍嘅，咁我哋呢就要擺翻落去啦。跟住呢，我哋會擺埋啲薯仔落去嘅。跟住我哋會擺埋啲薯仔落去啦。跟住呢，就撈勻佢先咯。會加翻啲滾水落去啦，咁就等啲滾水呢係冚翻個面啦。加咗水之後呢，我哋就要轉翻個中大火啦。咁我哋冚翻個蓋啦，等佢煲翻滾啦。好，又再燜咗25分鐘啦。咁睇下變成點先。睇到呢啲汁都收到七七八八啦，都收到差唔多乾晒啦。咁我哋睇下啲花腩點樣先。哇！啲瘦肉呢都已經係好腍咯喎，肥膏就更加唔使講啦，輕輕一篤佢就已經滲咗入去啦，佢就證明佢係已經係好腍噶啦。咁我哋呢，而家就熄咗個火先。
咁我會偷食一嚿先啦，試下咩味先，同大家分享下味道先。啲肥膏係好甘香嘅，係好似啫喱咁樣㗎。你睇下啲肥膏係好軟腍、好滑嘅。試埋啲瘦嘅先，瘦肉都完全唔柴，係好腍滑嘅。呢個餸嘅味道咧係鹹香得嚟咧，又好有咬口，但係佢係腍滑嗰隻有咬口咯，真係超正，好好食。咁而家咧，我仲要將佢咧焗一陣先嘅。即係熄咗火之後呢，再冚翻蓋焗佢一陣。如果你係趕食飯嘅話呢，就而家已經食得㗎啦。咁如果你真係唔趕食飯嘅話呢，咁你可以焗多佢半個鐘先。咁啲腩肉呢就會更入味，會更腍、更好食㗎啦。咁我而家焗一焗佢先。鹹香又軟腍腍、超級 juicy 嘅紅燒肉就出咗嚟啦！咁各位如果有興趣嘅話呢，不妨試一試整啊！呢個方法真係好簡單。各位觀眾如果有興趣、中意食五花腩嘅，都試下呢個烹調嘅方法啦！咁我哋食飯先啦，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條片見啦，拜拜！